嚟咗架2017年豐田 Loha 2.0，代號80。咁咧睇外觀咧就見到嗱有套包圍啦，有套拎啦。咁呢架咧就雙天窗豪華版嚟嘅。好，望一望內籠先，因為呢啲車咧真係非常之熱門。睇得呢啲車嘅咧，通常都即係有翻咁上下認識㗎啦，對呢部車。咁呢架咧就真係家庭車或者係港車北上嘅非常首選好選擇嚟㗎啦。7座位，兩天窗，頭尾有冷氣。咁咧嗱，見到咧就係兩邊有自動門嘅。另外咧係啦，睇下個鎖匙先，鎖匙都有遙控門開關嘅，即係可以咧就撳掣開關遙控門。咁啊呢架咧就好受歡迎啦，因為 CC 又細，咁啊排費亦都唔高，耗油量咧就低嘅。咁啊又平時用咧就實際。咁啊有啲咧就唔係話下下我揸下 Alphard 大部咁，有啲又即係唔係咁適合嘅。好啦，咁後排嘅座位設計咧就同呢個 Alphard 咧就有啲相似，係啦，咁都係咁樣接低嘅啫。好，或者得單手都可唔可以略示範一下俾讀者睇睇？嗱，佢下低有個係啦，咁樣掹起、吊起，同 Alphard 咧嗰個即係形式咧就差唔多，係兩邊反起嘅。嗱，呢度扣翻埋去啦，咁可以即係落實張凳噶啦。係啦，咁你見到空間咧，如果兩邊反起晒咧，哇！即係搬個大電視咧，又應該冇問題嘅。咁揭背啦呢啲嗱，咁呢架 Loha 就冇電尾冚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你又唔係特別高大呢部車，其實咧就即係少人嘢壞啦叫做。咁有泊車鏡頭，有藍牙音響，係啦，有黑色車身、黑色內籠，有包圍。咁呢啲咧就真係非常熱門噶啦。咁咧照舊片尾咧就有我聯絡電話，可以隨時揾我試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